呢條路咧一路都係咁樣行㗎啦，點解你今日要封村先？係讓俾你行。條村係我哋嘅，我哋封，中意封咪封咯。我使唔使同你解釋啊？已經封咗㗎啦。咪先，我想問你點解你要封住村？我點解要同你解釋咧？我使唔使同你解釋啊？你屋企我入去，冇必要同你解釋㗎喎。唔係先，我入你屋企，一向我哋都咁行。我入你屋企啊！阿叔，你使唔使同我解釋啊？你平心靜氣啲先，你平心靜氣先。我又想問點解你封咗條村唔俾人行先？係咪有啲人做咗啲嘢你哋唔中意先？你冇水同你解釋，唔係講道理，自己我同你講，同你解釋啫。唔係，大家平心靜氣講啫。我依家唔會同你講啊！我話俾你聽，你遲啲會留意一樣嘢，我哋會公開話俾你聽發生咩事。係咪有啲咩事發生咗咧？屌！我真係同你講，唔需要同你。我真係同你講都嘥撚氣啊！屌你老母臭閪！你真係咁明還不明㗎啦條路。我覺得咧就係大家點解你唔俾人呢啲人哋大家都可以享用嘅路嚟㗎嘛？嚇？點解咧？唔係，其實你哋都辛苦啦，你哋成日咁樣企喺度，咁樣守住條路。我哋辛苦撚隻苦啫。屌你有咩穿我哋㗎嘛？辛苦我撚鳩你咁撚多嘢講乜撚嘢而家？唔係。阿叔啊，首先你唔好係咁講粗口鬧人先啦，即係你呢條我明白。屌你喂，你麻撚煩啊嘛！我明白你哋可能有好多嘢咧，你哋覺得唔滿意，咁但係我哋呢啲人，我哋冇影響到你噶嘛，我哋行過。你話你而家咪影響緊咯？點會冇影響？你而家影響緊我啦！嚇，我影響緊你啲咩咧？點解你乜你嚟衝擊我，仲唔係影響我？我而家話俾你，我叫你走，你走唔走啊？我冇衝擊你喎，係我想行呢條路。呢條行人路唔係。我點解要俾你行啊？騎撚住個單車亦都唔撚咁啦。唔係啊，頭先好成日你啲村民出入都去打單車㗎啦。關你撚事啊！你識得講啊！我哋關你柒事啊！條村我哋嘅，屌你諗我哋瞓喺度你老母臭閪！唔係呢條路唔，你點解你覺得呢條路係你嘅先？你哋嗰條村有個班做。咁你而家覺得條村係你㗎係咪啊？我冇話喎，我係想用呢條路啫。屌你老母！呢條路唔需要有人有呢個擁有權，但係可以行㗎嘛，係咪先？即係等於你條馬路個個都可以行，但係我唔擁有嗰條馬路嘅嗰條馬路唔係我擁有嘅。我唔同你講咁多，你走唔走？唔係，我係想問你點解先？你走唔想走？我而家問你走唔走？你係咪想打我先？我細撚打你啊！啊！你唔好嗱，首先你唔好用手指指住我先。嗱，首先你唔好揾掂到我啊！你唔好實啦。嗱，你睇你而家冒犯性我啊！我屌你都仲得啊！嗱，我想問點解你哋唔俾人行先？咁多人喺度等緊條路。等緊條路，等緊你，我等緊，我喺你門口等緊啊！你俾我入去啊？唔係，咁但係入邊都有人做生意㗎嘛，其他嗰啲關你咩事啫？我哋做生意又關你咩事啫？唔係你唔好咁。我哋做咩又關你咩事啫？都係想行嘅，唔使咁勞氣嘅。一係你報警，一係你報警，你報警啦不如。我想問點解又先講？冇寫我邊同你解釋？我使乜同你解釋啫？點會同你解釋？因為我條村使乜同你解釋啊？做嘢，我去你屋企，我去你屋企，你使唔使同我解釋啊？係咪先？你唔俾我入屋企啊？你會唔會同我解釋啊？個比喻都唔係咁樣比喻。解釋你咩報警啊？我哋條村就等於我哋屋企，兩樣嘢。有咩兩樣嘢？係啊。你都黐撚線㗎，同你講得嘥撚氣。我唔係去你屋企㗎嘛，唔係我而家唔係去你屋企。我哋㗎嘛。唔係嘛，我想問點解我哋一向都行？你唔好成日問點解啊？唔係啊，呢條路係公家路嚟㗎嘛，係咪啊？報警咧？咪報緊咯，報緊咯。係你快啲報啦！報緊。你冇走啊！我梗係唔走啦！我想問點解你哋唔俾人行啫嘛？點解報警啊？而家我哋點解？係咪一定有啲嘢㗎？係咪先？屌佢係啱嘅，同佢講得嘥撚氣。唔係你咪講粗口咯，冇用㗎。你講粗口都冇用㗎。你都冇道理根本就。呢條路嘅個個都咁行，你今日就話唔俾行。係啊，我今日俾你行，我聽日唔撚俾你行啊，仲得㗎。唔係，呢條路我哋㗎嘛，係你哋嘅咩？我哋㗎嘛。唔係，我想問呢條路係你哋嘅咩？點解你可以咁樣話事咧？我又唔係好明。點解呢條路你覺得係你哋嘅咧？我冇需要同你解釋。唔係，咁你話我哋唔行低條路啊嘛？咁你梗係話呢條路係你㗎啦。你夠膽入村我哋做嘢？做咩啊？唔係咁，我可唔可以去你屋企啊？做咩？咁即係你話你呢條路係你㗎啦，係咪？咪你做啲咩啊？如果你話我哋嘅，唔係呢條路，呢條路都係我哋嘅。即係你話呢條路係你哋嘅。我哋條村係咪啊？呢條係我哋條村嘅路。嗯。但係呢條唔係喎，呢條路一路去到可以上邊山㗎喎。嗰度都係㗎。嚇？你咪上去咯。屌你乜你想上？話俾你聽啊！你越係咁樣搞，我就越係封撚咗佢，唔俾你哋行。屌你老母臭閪，以後都唔俾你哋行。
咪先？我都唔明點解你哋唔俾人你行啫？憑咩可以咁樣做？係咧，屌你老母！你問政府啦！你問我咁撚多嘢做乜啊係？咪政府做咗啲嘢？咁你而家你喺呢度唔係，嘛？我想問喺呢度，你你咪走去問政府我咯。想問係咪之前政府做咗啲嘢你哋唔滿意你啊？勞氣冇用㗎喎，阿叔。我唔需要同你講㗎。唔係，我知道之前咧，前面政府間咗好多嘢。你走去，係咪你走去問政府我啦。估係咁啊，即係大家我哋商量下點解會咁啫嘛。好撚簡單啫唔係嘛嗱，。首先你唔撚高興，咪走去投訴啦政府度。唔係啦，咪唔好咁勞氣住先啦。我覺得咧，有啲嘢咧，可能你唔滿意政府做嘅嘢，唔係咁咧滿意政府做嘅嘢，係唔撚滿意你呢班人做嘅嘢。唔係咁有咩唔滿意咧？好似你呢個態度已經好撚唔滿意啦。我有咩態度唔好咧？老母係點解咧？唔需要解釋，唔撚需要。乜撚嘢都要解？你翻去叫你阿媽同你解啊！咁唔係大家萍水相逢第一次見，又點會係講到啲咧？呢個唔係理由嚟嘅。唔係理由。勞氣冇用㗎，你都冇道理風根本就呢個公家路嚟㗎嘛。咯，你覺得冇道理？以後都唔撚俾你啲柒頭行，屌你老母臭閪！今日最撚屎忽鬼就係你，你老母閪！先莫名其妙啫。唔係有啲咩幫到手，大家幫下手。唔撚使你幫手，你幫唔撚到，你冇撚資格幫我哋，你有咩資格幫我哋？有咩問題咧？我係想知道大家討論下啫。無非都係譬如啲路權啊。你有咩本事幫我哋啊？我係測量師嚟嘅。測量師係點啊？我可以幫你。我話俾你聽，你就特首辦都幫我唔到。唔係，我係想問點解咩原因啫？係咪有啲人做咗啲咩嘢令到你哋咁？冇好似你咁撚樣咯，喺度多多機格咯。佢做咗啲咩先？我哋又想行山啫。我想行路啫喎。係啊，唔係，我哋冇機格嘅，同埋都唔係同你嘈噶嘛。都冇同你嘈過。係你哋嗰類人，呢一類人機構。咩攻擊咧？我哋想行路啫，而家係俾人哋阻住啫，唔係攻擊。首先你唔好搞錯咗件事先。